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謝飛 Daniel 今日係大風大雨啊，到咗克羅地亞一個好出名嘅古城啊，叫 Dusseldorf 嘅迪都城域。呢個地方咧就好出名，有個城堡啦，喺海邊啦。好多嘅屋咧已經喺個城堡裏邊咧去變為民居咧，好多嘅展覽館啊，同埋好多嘅博物館啊，一啲畫廊啊。啲屋咧喺個山度而建啦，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地方嚟噶。佢好多人呢度旅遊啦，但係今日就真係相當之大風。喺個身後邊咧就有個島啦，叫 Loco 呢個島啦。但係咧今日因為個太大風嘅緣故啦，就啲船停航啊。我諗想過去睇睇有個湖咧，可以好多鹽分可以浮喺度嘅，但係去唔到今日，希望下次啦。